60幾歲退休，人生起碼會用8萬個鐘嚟返工。既然要用8萬幾個鐘嚟返工，就梗係要揀一份自己中意嘅 dream job 啦。我哋每集都會邀請唔同嘅青少年同埋專業嘉賓上嚟，幫佢哋深入了解下點樣向住未來嘅 dream job 發展。我叫吳榮謙，我理想職業係殯儀策劃師。我覺得殯儀策劃師係為先人行埋生前最後一程，係一個好大嘅功德嘅一份工作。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到阿謙上嚟喎。Hello， 阿謙你好。Hello， 我係阿謙。阿謙你嘅夢想係想做啲咩啊？我夢想係做一個殯儀策劃師。咁就啱啦，事關我就邀請咗你嘅前輩 Hades 上嚟分享一下，佢自己咧已經從事咗殯儀策劃師好多年㗎啦。我哋有請 Hades。大家好，我係 Hades， 我係一個已經工作咗14年以上嘅殯儀策劃師。咁我哋嘅工作咧就好似生者同死者之間嘅一個橋樑，既要咧係滿足家人對於喪禮嘅要求，亦都希望能夠令到每一個先人嘅喪禮可以圓滿咁樣完成出殯嘅。Hello Hades 你好。Hello 大家好。我都想了解下阿謙點解會想做殯儀策劃師嘅。我其實咧，我覺得殯儀策劃師咧就係幫先人行埋生前最後一程啦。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份功德嚟嘅，所以我都希望可以幫助更加多人。咁 Hades 做殯儀策劃師係點樣入行嘅咧？其實喺我哋以前咧，我哋殯儀策劃師如果要入行嘅話咧，一般都係家族嘅經營啦，又或者係師徒制嘅。咁但係而家因為個時代唔同咗啦，我哋個門檻其實對比起20-30年前咧，其實都係降低咗。咁就會多咗一啲本來唔係做我哋呢行嘅人咧，可以透過一啲嘅課程啦，或者係一啲朋友關係啊，有機會去入到行嘅。咁你自己當初點解會入呢一行嘅？其實我自己入行就好機緣巧合嘅，就首先唔係我的志願話會寫我想做殯儀策劃師咁樣啦。咁其實係嗰個時候咁啱揾工啦，就上網見到有一間殯儀公司咧喺網上面就招聘呢個職位。係啦，咁當時覺得好神奇喎，覺得點解呢個行業會網上請人嘅咧咁樣？咁又心諗嗰陣我畢業嘅時候，好多人都話大學生其實畢咗業都未必揾到一份好嘅工作。咁就覺得不如試下啲冷門冇乜人做嘅，會唔會少啲競爭咧？咁有咗咁嘅契機就去見工啦。咁最後就會請咗我，咁咪一直做到依家呢個行業咁樣咯。咁我都係第一次接觸殯儀策劃師呢個行業嘅人啦。咁其實你哋本身有啲咩職責嘅咧？其實我哋就主要嚟講就係一個喪禮嘅統籌，係啦。咁但係當中咧，其實包括咗對外同對內嘅。對外同對內，點樣為之對外咧？對外咧就係我哋要同個主人家去溝通啦，去了解佢對於整個喪禮嘅要求啊，同埋佢喺呢個喪禮入面通常會有好多嘢要調整啊，好多個問題啊，咁我哋都要去解答同埋幫佢去配合啦。如果做得到嘅話，咁對內就係因為我哋殯儀策劃師就好似一套戲嘅導演咁樣，我哋下面仲有好多嘅工作崗位係會跟住我哋嘅 order 去做事，譬如話化妝師啦、抬棺材嘅工人啦、揸靈車嘅司機啦、打齋嘅喃嘸師傅啦、靈堂上嗌禮嘅堂官啦，甚至乎個旅遊巴都係你去 arrange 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對外對內其實都要去溝通好多嘢，同埋去統籌安排好多事項。咁假設譬如我聽完你哋嘅分享，我都好想做呢啲，咁我有啲咩途徑可以入行咧？現時如果比較正規啲又有系統啲咧，都係會透過一啲坊間有質素嘅課程，會比較好啲嘅。係因為以往一啲師徒制形式嗰啲咧，其實師傅佢係好有經驗嘅，但係因為佢唔係話一個識得點樣去傳授或者教授嘅人，所以變咗佢未必有呢一個方面嘅教授嘅知識，或者係佢唔識得點樣有系統地去將佢嘅知識傳授俾你。咁你當初阿謙想入行嘅時候，有冇屋企人俾啲咩聲音你？咁梗係會有啦。呢一個喺中國人嘅傳統觀念裏邊，始終咧白事呢樣嘢大家都係拒絕接觸嘅，始終係有屋企人係拒絕啦，唔能夠接受我做呢一個行業嘅。亦都其
其實發生過啲我自己覺得好可惜嘅事。其實我而家係冇咗大陸啲親戚朋友，因為特別係內地嘅朋友係更加睇重呢一個，即係佢哋覺得係唔乾淨嘅工作啦。咁 Hades 年輕嘅時候有冇遭遇過呢啲咧？我自己還好，可能我身邊嘅朋友比較開明啲，同埋都係本地嘅朋友，咁就反而覺得我做呢個行業咧，佢哋會好有興趣想知道多啲，係啦，又或者識到啲新朋友嘅時候，都可以係一個好好嘅打開話題嘅機會。係啊。咁呢個行業有冇啲咩忌諱嘅咧？其實如果講忌諱嘅，我哋以前嚟講係有好多忌諱嘅，即係包括人哋生日唔去得啦，人哋結婚唔去得啦，人哋擺滿熱酒又唔去得啦。甚至乎我有個夥計嗰陣同我講過話，嗰陣佢同佢拍拖好多年嘅女朋友啦，去見家長啦，但係佢個父母知道佢做呢個行業，就叫佢個女不如考慮個第二個對象啦咁樣，即係會有啲咁樣，因為其實中國傳統家庭係會有少少忌諱，同埋覺得呢個行業比較佢哋覺得污穢，即係會接觸到啲俾殯儀啊或者一啲屍體啊咁嘅嘢，佢哋啲人都會有啲驚啊咁樣。咁我上網咧都揾咗一啲做殯儀策劃師要有嘅一啲 quality 啦，咁我哋都可以討論一下呢啲 quality 係咪真係需要嘅咧？好，咁第一個咧就係要有同理心啦。Hades 同唔同意啊？我都同意嘅，因為咧，如果我哋冇同理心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就唔可以站在主人家角度去諗點解佢要提出呢個問題，或者點樣可以透過喪禮入面加插一啲元素去幫到佢表達到佢嘅情感。係啦，我哋只會一味去機械式咁樣，每一個人都係同樣嘅模式去做，咁樣就變咗做唔到喪禮嗰個意義。係啊，就好似係你純粹為嗰份工作而工作。係啊。咁阿謙覺得自己算唔算係有同理心咧？比起害怕呢份工作，我覺得更加容易悲傷。始終面對親屬嘅親人離開嘅時候，佢哋嗰份悲傷咧，我覺得喺工作嘅時候係會感覺到。咁你哋係點樣處理嗰份悲傷咧？我會覺得變咗會令我更加可以企喺對方角度去感受到佢嗰一刻個情感，同埋會更加會去諗就係點樣可以幫佢做好啲成個喪禮。係都係為個先人着想。係啊，冇錯。好，咁下一個要有嘅 quality 咧，就係要夠大膽喎。係咪因為真係會見到啲遺體，所以就要大膽啲咧？遺體嘅狀況會係嘅，因為未必每一個都係好善終咁走嘅。譬如話有啲可能意外啦，有啲係自殺啦，亦都有啲可能屋企隔咗1-2個月後先俾人發現啦。咁嗰啲其實係同你一般見到嘅好完整嘅遺體係相差好遠。咁所以你自己對於嗰個遺體嘅狀況咧，你有一定嘅膽量，同埋你唔可以有好大嘅潔癖。OK。因為其實我哋禮儀策劃師係要陪埋啲工人入去一齊化妝啦、着衫啦。咁即係你要喺隔離嘅。係啦，我要睇住嘅，同埋個家屬驚嘅時候，你要陪佢入去認遺體啦。係啊，咁樣嘅。咁下一個要有嘅 quality 咧，就係要夠主動積極喎。點樣為之主動積極咧？咁我諗幾個方面啦。第一樣嘢就係當你遇到一啲客人，其實佢唔係好識得問問題，或者其實佢第一次辦喪事冇經驗嘅時候，其實我哋作為殯儀策劃師係應該去主動去提佢，或者去問佢一啲問題，或者係去俾一啲知識佢，而唔係每一次係等到個客人有問題嘅時候，你先至去話俾佢聽，咁樣係太遲嘅。第二嘅就係我哋殯儀策劃師咧，有時候初入行嘅人會好驚，就係話我點樣俾人知道我自己做緊殯儀咧咁樣。好多時候都好驚如果同人哋講我做呢行會唔會俾人鬧咧，或者人哋會驚嘅咧？咁其實我都會同啲新入行嘅人講，其實你又唔使驚嘅，你要主動啲積極啲去將你而家去接受緊一件新事物，或者一個學習緊一個新知識，話俾你身邊人聽。咁萬一他朝佢哋有咁嘅需要，佢哋先會知道原來你係幫到佢。咁阿謙係咪一個主動積極嘅人咧？我覺得我係嘅，因為始終
呢份工作唔夠主動、唔夠積極嘅咧，應該都唔會揀呢份工作嘅。應該咁講，我好多朋友咧，佢連我呢份工作到底係啲乜嘢佢都唔清楚，所以係啦，主動係啦，會主動積極嘅。即係俾人知道你從事緊啲咩工作，等佢哋有需要嘅時候諗起你咧，都好緊要嘅。係。好。咁下一樣嘅 quality 咧，就係要有口才喎。咁得意嘅殯儀策劃師都要有口才。因為咧，其實我哋咧同個主人家溝通咧，你會遇到好多唔同嘅情況。係。咁同埋有時面對一啲唔同嘅死因啦、唔同嘅情景啦，你都要有適當嘅語言技巧去表達或者去誘導嘅。所以如果你冇嗰個口才咧，你好容易會講錯嘢啊，或者係得罪咗人啊，或者挑動咗人哋嘅情緒啊，咁啊唔係咁好咯。係啊，同埋有時候咧，我哋係需要做埋少少情緒輔導嘅。因為家屬嚟見我哋嘅時候，好有機會就係佢心情最差嘅時候，或者佢有啲係情緒比較崩潰，會坐喺度可能喊成15分鐘先至開始同你傾嘅。咁呢時候你都要諗下點樣去等佢可以釋放到佢嘅情緒，同埋點樣去聆聽佢個悲傷。咁呢啲都係我哋殯儀策劃師要做嘅嘢。咁阿軒嘅口才好唔好啊？口才係練咗好耐啦，因為冇辦法，有陣時有啲字眼咧，佢哋係特別唔希望聽到啲字眼嘅，所以逼自己去改變下自己嗰啲語言技巧。咁除咗以上呢幾個 quality， 仲有冇啲一定要有嘅 quality 咧，去 for 呢個殯儀策劃師？我諗做一樣嘢就係虛心咯。虛心係啦，虛心點解？因為其實我哋呢個行業咧，實在有太多嘢學。就算我自己做咗咁多年，我都自己覺得有好多嘢學，係啦，同埋有好多情況係你做到嗰下你先會遇到嘅。每個人都會有機會帶俾一個唔同嘅問題，係啦，點樣去處理個問題或者突發嘅一啲嘅意外，其實都係經驗，都係技巧。唔好話學識咗就覺得我夠啦，要虛心去學習。果然係學海無